我哋喺2017年成立，經歷咗好多高高低低，有好多唔同嘅挑戰，但我哋咧依然強大，有好多前人去幫我哋鋪咗好多嘅路，幫我哋做咗好多嘅測試，亦都成傳得好好，令到我哋今時今日仍然可以唔同嘅挑戰環境之下，爭取到一個較強嘅營商環境。出嚟做生意最重要嘅就係講緊誠信。除咗我哋好似每星期出席會議，由陌生嘅面孔變成熟口熟面，係一種信任。第二樣嘢就係我哋要講得出做得到，一次又一次嘅講得出做得到，我哋先至會建立到信任，然之後我哋先至會有好好嘅關係。咁喺咁挑戰嘅環境之下，呢種信任、呢種團結其實係好重要、好重要。尤其是大家可能都聽到好多唔同嘅分析，就係覺得2025年其實都係一個充滿挑戰嘅年份。咁如果我哋有呢個咁強大嘅 trust 喺背後支持住嘅話，我哋就有權可以跑贏大市，領先你嘅同行。所以 trust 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地方。所以點解我喺度做咗主席，亦都好希望湊住呢一個8週年嘅晚宴，團結住大家，希望可以大家一齊去支持住每一屆，承傳我哋呢個咁良好嘅文化，而為商會嘅每一位會員去建立更良好嘅商機。多謝晒大家 ，thank you。